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曾善君。今日同大家睇一個卓越庭嘅兩房單位，一個可以拎包入住嘅開揚望海景嘅單位。咁如果你中意又想知道更加多嘅資料，就盡快俾電話我61891929。一入門口呢度少少玄關位，咁對出嚟呢度呢，就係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咁非常之乾淨同埋企理。咁對住呢邊呢，就放咗個雪櫃，咁啊加埋一個大型嘅儲物櫃。咁開返出嚟呢度呢，都做咗個吧台形式。咁跟住就係飯廳，咁前邊就係個客廳啦。咁我哋可以望埋個景觀，係相當之開揚嘅，同埋有海景。跟住我哋入下個浴室，咁啊轉咗企缸，對返出嚟呢邊呢，就係個細嘅睡房，好多儲物櫃。跟住呢個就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呢，都4尺半床，相當之大。咁同埋呢度呢，有一個全新嘅落地衣櫃，完全可以拎包入住。